哦，佢多咗啲官方嘅其他圖喎。咩嚟咧 ？Cancer 打保齡世界第1000係咩意思咧？即係世界第一，世界第一我明白喎，世界第1000係第一次。好似串我咁樣，我覺得好似。求其改嘅啫。咩 QX 係咩嚟嘅？我到試下咯。咁冇反應喎，屌！有冇聲？有冇聲？試試佢，你哋撳一撳有冇聲？應該有聲啊！你講嘢，講嘢，講嘢，講嘢。喂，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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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見到條巴。喂。咩公開房嚟㗎嘛？呢個係啊嘛？係啊，公開房嚟啊，即係仲有公開房。即係公開房咯，叫 eSport 啊嘛，上嚟嘅嚟咯。個 Q 掣真係唔知有咩用。咩逆算膽量競賽乜鬼嘢啊？試下佢喂。外觀會逐一暴露。外觀會事先逐一暴露勝負，由流汗分數決定。多啲睇唔明嘅嘢。試下你咪明咯。彈藥限制數量喎有。係啊，呢個唔俾人亂咁嚟啊嘛。哦唔係喎，而家個個都有喎，個個。咦有一位 RIBEXX。俾亂射。Rebex。係啊 ，Rebex。我要開波啦，等你哋㗎咋。OK， 好，我哋試下咯，就試下呢個逆算唔知膽量咩競賽。Kenji Perez 呢個係。佢話時間幾耐好啊？佢話時間俾3分鐘啦，180秒咯。3分鐘，觀察時間，中途搜索時間，中途核對時間。你6個人都喎。觀察時間即係咩啊？是逐一暴露即係點？即係睇你畫成點啊？屌你係咁講嘅，全部中文嚟嘅喎。係啊，中文嚟啊。但係我唔識。你咁嘅 ？Hello Adam 你好。搜索時間60秒咯，會唔會太少啊？120秒啦，60秒太少啊！起碼180 180、180、180啦，3分鐘、6分鐘一場啦，合理啊？3分鐘。中途核對答案時間係乜嘢？核對答案時間20秒都10秒20秒。係啊，15秒咯，15秒啊。好，挑引間距，要唔要吹雞？挑引間距0咯，可以不停吹係咪啊？即是。0秒即係唔會強制逼你吹咯。哦咁啊。強制吹。要強制吹咪10秒咯，10秒吹一次咯。10秒吹一次。好唔好啊？刺唔刺激啊？3秒吹一次啦。好，你話事啦，你係房主。好，我哋玩呢個埃及地圖啦，咁試下。其實呢個正確讀音係埃及定埃及咧 Hikakin 博物館。愛啊！係咪埃啊？漢堡。愛啊！係咯，蘇維埃共和國。好，咁啊埃及啦，好。埃及。試下咯。試一試先。喂，可以揀身體類型喎，揀個最肥嘅先乘1.7。唔好啊，整個正方形嘅乘1.7，會加分喎。咦？咁冇反應。做良會8嚟嘅。Sam 哥啊，做完可以變正方形喎，而家。好啦，我哋去埃及啦。你點解隱藏時間嘅喎？我唔係做獵人嘅。咁唔一定中你嘅啫。唔見其他人嘅喂。佢完全唔見其他人喎。隱藏時間啊嘛，係嘛？唔係會睇到啲人嘅咩？我試下先，呢個場真係未玩過。有冇觀眾知道呢啲新毛係咩意思？咩翼唔知乜鬼挑戰？咁樣係咪畫緊㗎啦？其實而家畫得㗎啦，係嘛？畫得㗎。畫得㗎啦。
誒 A 輪都喺度喎 ，A 輪入咗嚟睇啊！喂，串佢快啲，問下幾耐冇打龍珠？有 A 喺度咩？我見到個觀眾嗰個列表嗰度 A 輪量應該係佢嚟噶。點樣 Sam 哥換老母俾人姿勢中，好耐冇俾人中過啦，Sam 想俾人中下。Sam 哥啊，掛住啲 combo 喎。唔記得咗咩掣？哦，OK，佢都冇 combo 嘅。咦？哎呦，喐咗嘅。我勁難畫喎，真係，定係我繪畫都係唔得啊！都你繪畫畫唔到唔得就唔嘅。好講啦。教錯支畫筆就係咩啊？畫唔到字嘅。畫到啦。慢都睇到嘅喎。俾啲信心。誒，喂，未搞掂喎喂，做咩啊？搞住咧？做咩事啊？都離開晒嘅。點樣？吓？會唔會係你啊，師兄？會唔會離開晒嘅？突然間，我係俾你踢走喎。全部彈走晒喎。啊，全部彈走晒突然間。我俾你踢走我喎。哋整個名畫出嚟俾啲咁嘅嘢我哦，睇。好靚，我畫得頭先。入邊啊？誒，出埋先，出埋先。咩料啊？師兄你而家咁樣算點啊？唔係我掹線啊 ！Frankie 一嘢踢走晒我哋啊！而家係。再開個。我唔知佢做乜嘢啊！突然之間有情緒啊，好似突然之間有情緒嚟咁樣。突然間嬲咗。係喎，啵一聲咁踢走晒人喎，又唔出聲又剩嘅喎。我都唔知咩事。啊，再開個。可能叫佢開房條氣唔係好順咁樣嗰啲咧，唔知啊。佢突然之間總之有啲情緒啊，應該係。再開個，再開個。各位觀眾，我哋再開個啊！畫下畫。叫呢個 Eastward Up 啊！畫下咧，妖你老闆都畫唔到嘅咁樣，之後發脾氣咯。似係嗰啲 Frankie， 你聽佢講嘢嗰把聲都似啊，似係嗰啲雙重人格嗰啲咧。佢有啲 feel 啊，有啲 feel 啊。雙重人格。佢有啲 feel 噶。嗱，你睇下佢，佢明明頭先冇乜時間，佢竟然又改咗個名叫 Ken Sir 又斷線。你係知佢有啲反社會啦，係咪先個人？佢頭先一邊係喺度邊講嘢嘅時候，一邊又改咗名咯，其實。依家都係唔知個 Q 掣有咩用。咦，係喎 Q 同 X 喎。撳完之後會 CD 喎，但係唔知有咩用啫喎。係喎。係因為我哋試下其他地圖。哦，你話可能係事啊。埃及會斷線。好正啊 Sam，你個拱橋有個拱橋呢個動作嘅。有幾版㗎依家？係咯，而家有幾版動作喎。呢個拱橋可以啊，呢個。我見啲人可以複製自己出嚟嘅喎，點樣複製咧？佢唔係幾條友嘅咩？嗰啲係通常。唔係啊，可以自我複製嘅喎。嚇，真係㗎？咪 Q 咯。撳咩啊 ？Q 啊？行跟住 Q 咯。我行 Q。哦，依係喎。整啲分身出嚟喎。咁有咩用先得？咪可以畫多啲嘢咯。假啦，逼啲人啊，可能。即係我咁樣扮3張凳咁得唔得？係啦係啦，類似咁樣，即係可以畫多啲嘢咯。但係又唔會信咩？呢個但係咪係你係咪要逐個游㗎？應該一游嗰時可以成份游晒，應該。你游唔到佢哋嘅喎。哦，你要游完自己，跟住先再撳分身嘅。哦，即係直接丟別企一個出嚟。係啊。點樣游落個分身度？游落自己度先。游自己啊，跟住之後再變分身。游完自己之後再撳分身。係啦，直接丟別企一個出嚟。哦。我可以變幾個分身出嚟啫嘛，3個最盡。Theo 都嚟咗。我哋開始咯。開始啊！開始。等你啫嘛。而家身體類型幾個人可以玩唔同嘅身體類型。
臨尾啲人入嚟啦，7個。耶，可以8咧。好，哇！點解我大過咁多嘅？我咁大隻嘅？大體型啊！你揀最大個咯。咁最大佢最高分啊嘛？點5差？飛子彈嘅唔係啊嘛？夠啦，一個獵人嚟不去唔防。係5飛子彈人都殺唔晒喎。有6個人喎，師兄。係咪會撈啊？ Reloading。Sorry，下次教一教啊，睇個人數。都玩得幾絕喎呢個。即係有一槍要射2個啦。係咯。差唔多啊。睇你穿針。睇你操作啊！呢啲。未揾到嘢擺喎。好似有少睇人唔起啊，攞嘢呢度。點樣跳上去呢度？點樣可以畫到啲反光咧？金屬感。好似好難畫喎。乜咁靜嘅畫得啊？專心啊嘛。快㗎。專心畫緊。點解可以畫到反光咁咧？我就5飛子彈殺晒你。係咪金屬感嗰度啊？但我唔知點樣調金屬感喎，真係。點樣調金屬感都教唔？係咯，我喐唔到啊，金屬感嗰個位。點樣教翻觀戰模式話？你要開始先得㗎，好似係嘛？我要開始就想遠距離睇下自己咩樣喎。哦，金屬感。睇我視覺咪知咯。哦，你繪圖嗰時撳W 嗰啲咧，就校咗嗰幾個選項咧，然之後就可以校到啲咩金屬感啊、明度啊嗰啲㗎啦。有幾分鐘捉畫？3分鐘啊？3分鐘。寫得翻5秒未畫完呢。搜索開始。天衣都無縫啊！天衣無縫。肯定唔會有人見到。唔知撳邊個就係睇人。我屌！仆街！天衣無縫，即刻衰喎。收我哋。2個咁就。黐線，有冇咁快揾到我啊？食屎！咁邊個就係揾睇其他人啊？撳 mouse 咯，click 個 mouse 咯。我見到啦，5啊5啊5啊！哇！呢個咁勁嘅 ，Frankie 黐線 ，Frankie 好勁喎！呢個位。錯，有 feel 噶我都。喂 ，Hugo OK 喎。隻色係咪有啲問題啊 ，Frankie？係啊，我唔知點解我都頂唔到一隻色啊！你熄咗燈啊 ，Frankie？喂，你冇講啊，大佬！有燈。講啊！你熄咗燈。一爆大鑊。有 Cancer。揾下先。好笑啊！我見到啦。你有錢你 Cancer。咁你真係熄咗燈啊，大佬？點解你唔知我撳佢嗰個黃色咧，佢唔出黃色㗎真係。白痴，你望下嗰個 Pocky，邊有可能揾到佢啊？哇！邊有可能揾到個 Pocky 啊？哇！我覺得好勁啊！好勁，佢哋嗰幾個好勁。睇下個獵人先。佢哋嗰幾個好勁。
216分係邊個啊？個獵人嚟㗎？唔係喎，216分我係邊個？係井一，我 Hugo 嚟嘅。我 Hugo 係咁加分喎，勁開翻喎。個強制挑人先，冇 set 到強制挑人。陣間 set 翻，陣間 set 翻。哇，好勁喎 Hugo！幾靚。屌嗰個 Pocky 同埋嗰個咩子軒白痴仔嚟，我俾人秒殺都高分喎佢哋。你睇完全睇唔到，睇唔到冇分嘅根本。係啊，睇唔到就冇分。咪係咯，唔係嘅呢得密啊嘛。嗱 Hugo 呢啲好嘢啊，話俾你知嗰個位真係。光明正大呢度啊睇。真係 OK。Hugo 呢個位真係 OK。擺明黑對盲咁點啊？真係唔錯 Hugo 呢個，睇到都睇唔到啊！正所謂。佢都經過㗎啦。佢睇到你好耐啦，300幾分你好高分啊！真係盲㗎。真係睇唔到啦，又喺度啦，又睇你唔到，又睇你唔到啦，你睇下佢，佢就喺你隔離，都睇唔到。你望 Hugo 喺邊？呢個啱啱咪呢個殺咗因為我嘅對答案啊嘛，而家。紅色嗰啲就係你未揾到嗰啲嘅。紅色嗰啲啊。你睇下 Hugo 嗰條契弟 ，Hugo 條契弟真係冇得輸呢個位。呢個咩嚟㗎？春代啊！你都冇睇過嗰度直情。我哋唔係要唔死啊嘛，我哋要高分啊，就要喺正佢面前先至得噶嘛。你咪教翻強制挑釁啊喂。OK， 強制挑釁30秒咯，30秒挑。咩？佢而家有幾耐時間揾㗎？180秒啊？180啊，唔係好夠嘅。唔係180秒，因為你頭先冇挑釁啊嘛，你20秒挑釁一次咯，即係挑釁9次咯 total， 合理啲啊。20秒挑釁一次。係咯，20秒挑釁一次，咁你180秒啊嘛，挑釁9次，咁你吹9次雞都揾唔到啊，抵死啦，盲㗎啦，唔止盲點樣聾添嘛。OK， 班幼稚園係嘛？好。班幼稚園。班。而家有幾多人啊？而家5個啊，有一個街客等緊你哋入嚟啊！觀眾啊，快啲啊，過嚟啊，等你哋啊！觀眾唔開心啊！而家大佬唔開心啊！話唔夠人啊！唔夠人啊！招人。取街。7個啦，有街客。7個。開始啦！你招呼咗7個先啦，如果唔係陣間就冇人啦，又走埋啦。10飛彈子彈啊！其實7個咪7飛子彈咪都把槍係冇噶，佢教咗幾多飛就幾多飛。咁嚴格。全世界玩1.7啦，大隻啲啦。好似突然之間多咗勁多人喎。大隻啲啦。數係咪唔係好夠啊？分身嚟㗎，有啲人係分身嚟。得啦，夠啦。分身嚟嘅。分身嚟嘅分身。哇！你咁大嚿啊嘛！高分啊嘛要。呢個係普通冇，普通冇。哇！佢呢個動作完全就係我哋嗰啲動作嚟嘅。呢度行唔到過去嘅。係咁即係有啲玻璃頂住咗，假嘅。空氣牆我頂。空氣牆啊！先要仔細。好，然後咧，咁都匿得太埋。我70幾秒啲。死啦！
完美啊！邊個負責揾啊？而家 Sam 哥啊？唔係啊，畫嘅畫唔知啊。哇！哇！呢個裝置直頭完美喎，自己。你次次都係咁講啊，次次都係第一個輸。啱啱瞬間唔見咗喎，師傅你。哇！呢個真係冇得頂，呢個完全融為一體啊，簡直。睇有冇啲咩要加翻啲咩金屬感嗰啲？啲咩歸屬感啊？金屬感，加翻啲金屬感落去。好似當人睇我唔到啊！我唔知好嬲啊！哇！自發光唔得。我都好求其諗到好唔嘢。掂喎頂！我都好唔掂啊！哇！真係好曳啊！即係個街客揾啊，而家係。係啊，街睇場睇下大家成品啫。我 Casher 嗰個離晒譜。嚇！完美喎，淨係合埋咗一齊喎，同嗰嚿嘢。你完全覺得係同一個裝置嚟嘅喎。係咪先？你唔會覺得有咩問題喎？係啊，你同 Hugo 係諗緊同一樣嘢。係咩？我冇睇到 Hugo 點樣呢匿喎。圍都差唔多。我冇睇到 Hugo 喎。你而家撳五掣睇下 Hugo。Sam 哥都唔曳啊！咁佢扮其他嘢喂。咦 ，Hugo 喂，我哋個姿勢都差唔多喎，係咪啊？咦，冇 Hugo 走咗，我屌 Hugo 你離譜少少，你離譜少少，哎仆街佢見到我屌，仆街，我俾人秒咗添，咁完美都俾人秒，屌你笑我 Frankie 你咪係咁上下，我冇笑你啊！你咪咁上下，你嗰筆吊哇！你同線， Hugo 哥啲思維差唔多啫嘛。喂 Hugo 直頭離嗰個譜 Pocky 好正啊！ ，Pocky 係咩啊 ？Sam 哥係食幾靚又得 ，Pocky 同嗰隻雀喺一齊。好笑，冇諗到嘢。我次次 first Q 都係咩我。玩法啊？阿 Sam 唔錯，其實阿 Sam 嗰個我覺得，同埋嗰個卡坡界都畫得好好。你老味。咩 Sam 哥個 OK， 我想講 Sam 哥個真係 OK， 真心 OK，Sam 哥嗰個。上色好難，你唔覺用 mouse 上色好難？真係唔差，我覺得。用電話上仲難上，我覺得。點解嗰個 SE 2set 嗰條友次次都係唔係扮春袋就係扮咩？成日都喺春袋位嗰度。啊！我發覺佢有啲癖好嗰條友。你睇你呢一太埋，我俾人秒殺，我都係第一位。個 area 太大啊！太大啦張圖，我覺得。佢都冇咁多間細場，房，冇細場佢都。咩？第一次玩都唔知邊個大場邊個細場。咁啊係。佢應該要死啦！因為佢望咁鬼耐嘅真係，望咁耐先。俾你欣賞下，俾你欣賞下。佢見到你盡咗力。哇！好挑釁喎呢個。呢個邊度行出嚟啊？殘佢喺度喐啊屌！佢跑啊！唔理喎。冇事咯。嚟啦！佢射唔中啊！都係中咗。有唔到嘅。哇！走咗去係啊喎，睇唔到啊！冇人理個 Sam 哥，佢全程喺度冇人入過啊！即係冇人行嗰個去。哇！佢好唔忿氣喎，對住 Sam 哥，咁我都望唔到，我都睇佢唔到。咁都睇唔到。好難畫㗎，兩字啊！你睇我俾人秒殺，我攞第二。根本個遊戲就唔係要呢得埋，唔係要呢得埋根本。間房太大。試下睇下有啲係一睇個樣就知係細場嚟啦。一睇就知係細場，點知啊？雖然班班都幼稚園，班班都幼稚園聽落都係細場。
翻包子唔係啱啱嗰個咩？咪就咁希講，臘咯，就係但係希臘呢個啱啱嗰個睇落幾大下喎，好似係咯，望落好似好大咁。哇10個人咯喎，兩個獵人啦咁，係啊，兩個獵人舒服啲啦，係啊，兩個獵人舒服啲。兩個獵人咧，我好驚，我新入房嗰條友叫 Nigga 2喎，我唔敢應佢喎。你已經嗌咗個名啦，但係咯，我唔敢應佢喎。好嚟嗰咯，個嗰個，繼續1.7，你永遠揀最大，冇錯，一陣間會即死喎。睇唔到就睇唔到咁咪即死啦。啦！咦飛騎獵人啊，係啊，今次我係獵人喎，都好大喎喂。咁阿 Sir 先，有咩姿勢先？唔得，呢個歪一頭。細粒啲嘅。哇！天衣都無縫啊有天衣無縫，有天衣無縫， ，perfect 啊！呢個位簡直係，你日日都衣無縫嘅你而家。你次次都天衣無縫，佢又會見到我，但佢又會見我唔到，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咩啊？咪就係呢個 game 個精髓咯。黐線啊！我真係覺得佢冇可能揾到我喎。你次次講完呢句都即刻死啊！真係喎，你啲觀眾見到我呢個，我覺得你哋都會贊成佢應該揾我唔到咯。完全係心理盲點喎呢個位。喂，仲要加埋呢隻色，大佬黐孖筋，完全融合咗啊同個背景。點唔到隻色嘅，粗糙度再粗少少先。其實想貼少少嗰邊。嗱，係咪先呢單嘢啲觀眾自己評下你呢個位肯定佢真係揾唔到。咩？你而家係有兩個獵人啊嘛。如果 Frankie 揾到就唔錯啊 Frankie 揾到我就佢肯定係睇直播嘅。佢肯定係出貓。如果揾到我，嗱你試下你唔好射我住啊！你睇下你個 friend 會揾到。我肯定知你睇我直播啦，我肯定。玩要挾啊！有個人好笑， 4中你就係睇直播，4、5中你就係你勁。冇錯點解佢贏？ ，Hugo 都 OK 啊，Hugo 都 OK，Hugo 都 OK。個仆街散熱啊屌！哇 ，Sam 哥 OK 喎，Sam 哥可以喎，Sam 哥係你可咪好嘅？以喎，你好好喎，我覺得你睇下先， Sam 哥好好喎。我呢個好型喎，我睇下 Frankie 試過先。睇下 Frankie 試過先。呢個係咩造型啊，Frankie？你睇唔出嚟？ Cancer 又斷知呢個係咩嚟嘅？點解有個木葉個頭額喺度嘅？啊！呢啲人識睇啊。其實咁肥大嘅唔會揾唔到㗎。佢唔會揾到啊！我其我覺得呢實成100分嘅呢位。個 friend 唔會揾到嘅，我肯定佢唔會揾到。啊，行過嚟啊，行過嚟啊，行過嚟啊！最高嗰個超希臘地圖勁，我覺得勁難揾喎。最高係邊個？睇下先。哦，誒，Hugo 已經俾人發低咗啊！瘋狂挑引佢先。呢個太埋分都冇。娃娃嗰又好正，我覺得。瘋狂挑引佢先睇唔到啊
邊個係咁叫啊？我咯，我係咁叫咯。我想揾，我係咁吹個 Pocky 過嚟。睇唔到喎，睇唔到喎。係咪啊？我都話天水最高分喎，你度咩？睇唔到喎，真係睇唔到喎。呢個啊！突然之間見到一啲四四方方嘅先見到。我都話呢個位係唔會睇到咯，我都話佢。哇！呢個真係唔係好覺嘅喎。哇！呢個卡波威好勁喎，呢個卡波街超勁喎就話超得勁好喎，喎。佢係同隔離嗰個 parallel，佢 copy 咗出嚟啊！喂，佢 copy 咗另外一邊出嚟啊！好勁喎，真係。佢自己自創咗個欄杆出嚟，勁靚我覺得。自創咗欄杆咁端，仲要有燈啊！嗰支欄杆仲要有有燈， feel，邊度自創欄杆？佢堅係勁，佢堅係勁呢個，佢堅係勁，踩過去都睇唔到。佢堅係勁，直頭無中生有啲 friend 嚟噶咯喎。呢個真係好勁，堅佢呢個真係好勁呢個。去邊啊？有想法，值得學習喎。真係好勁呢個，完全善用咗 copy 嗰個功能，我覺得佢。嗰個行過睇唔到，頭先跳埋上去啦，佢都睇唔到。係係啊，超埋過都睇唔到佢自。己開埋 Q 咧，你睇下。去邊啊？你望下係咪好勁？好勁啊！你望下你前面碌欄杆，佢自己整咗兩條欄杆出嚟，佢右邊係假，右邊係假嘅，係啊，右右邊係 Q 嚟嘅。嘅。哦，好勁啊！我覺得好原來勁喎，咁真係好勁喎，真係好佢勁喎。自製咗一個 parallel 嘅嘢出嚟。佢真係好勁喎哦 Hugo 冇俾人揾到咩？善用啊揾到揾咗 Hugo 啦啊嘛，係咯。揾到啊！ ！Sam 哥去邊啊？ Sam 哥咪喺上面扮花咯，條契弟。爆房啊！嚟啊！哇，把房喎！嚟 go go go！有地中海啊！好，今次玩呢個喂，迪卡堅博物館咯。下卡堅咯，嚟啊！下卡堅咯。好，只要夠兩個人應該都 OK 嘅。我哋多少少200秒，200秒話200秒揾多少？好，可以嘅， OK，可以嘅。繼續1.7，我覺得四四方方我其實幾好。好堅持。喂，1.7其實好抵喎，大佬。你接近2倍喎，大少少啫嘛。我屌我做獵人添，媽的！咦？冇得畫變咗獵人。攞支嘢飲先。獵人都可以畫自己啊。畫自己嘅。如果好冇癮嘅喎，200秒陣間嘭我玩晒噶咯喎，1、2、3、4、5、6、7、8個都10飛子彈啫喎。得10飛子彈，要揾10個人，不過有 partner 嘅唔驚。係睇佢哋，唔出聲，我分享下會畫咩啊？過嚟聽下。你唔好理咧。有咩想畫啊？出聲啊！過嚟聽下，睇下有啲似唔似？等呢200秒真係難過啫。幫我顏色先。哇！我今次真係好靚，又好靚，自己睇唔多講啊。
睇下先。有冇料到？我未見到你喺邊。誒，好似唔錯喎，有冇料到？好似有啲 feel 喎。再睇下你啲。咦，佢做獵人畫嚟畫去都畫背脊嘅。轉視角㗎。可以轉視角啊，5啊。佢獵人全部都係第一身嘅，因為 Frankie 努力上色中。我仲廢話。個熒光好正喎，熒光好熒光喎。你中意佢個發光色喎？誒，好似未油好喎，係啊，甩色喎。Frankie 甩色。好鬼難啊！老實喂，條友點解畫自己塊面嘅咧？好正喎。佢畫畫。好，準備揾啦。啱好揾到個位可以畫好少嘢，就有啲睇頭喎。係嘛？好，準備揾下佢先。要梗係揾得少。睇 Ken Sir 視覺先。誒，即刻秒咗個喂。死咗個已經。跟佢好似穩陣喎，佢好似好識嘢咁喎。佢好似好識嘢喎佢。哇！已經800分啦。強啊！邊個嚟㗎？Frankie 嚟喎，咁明顯嘅佢。你飲啊！佢流到震喎。Ken Sir 應該揾到唔到啊！我冇敵啊！呢個都好似好大喎，呢個場度。哇！Sam 哥有啲料喎。係嘛？第一次覺得係真心有畫嘅。冇錯，我都係咁睇。咁嚴重？拍完自己都拍咗，自己唔小心拍咗下手。勁到咁？你睇下佢已經800幾分啦。一開頭 Ken Sir 望住都睇唔到啊嘛。一開頭啊，望住都睇唔到啊。翻去望多次先。過1000分。仆街肯定喺度啊2000啦，2000啦，2000啦，佢肯定喺度嘅。2000分。破紀錄啊！肯定佢喺度嘅。唔係啊！我入唔到去嘅呢度。 3000分。3000分啦。邊度啊？肯定喺呢幅相嗰度嘅喎。死啦！死啦！真係。4000分。咩啊？哦，知道。哎呀，俾人揾到啦。唔係喎，射唔中佢，好似係咪啊？射中咗咩？冇啊。5000分。冇啊，射唔中啊！喺邊啊？到底？好貴啊！哇！你Ken Sir 準備幫 Sam 哥刷到10000分。唔係，我真係我知佢喺度，我知佢喺度，我揾唔到佢啊！範圍冇錯，純粹揾肥唔到啫。係咪畫得好好啊？我真係揾唔到佢喎。你睇實呢個畫面啦，仲有20秒有答案啊！你睇實啊，你望實啊。仲有15秒就有答案啦。Hello，傑仔 ，Hello。啊！黐孖筋去咗邊啊？佢可以我哋喺邊知答案啊？望 Ken Sir 嘅畫面係睇到嘅。有時即係睇唔到就睇唔到嘅啫。嚟啦，揭曉啦，Ken Sir 睇實啦。吓？
黐線，唔係我睇唔到粒突啊，因為佢唔俾我黐孖筋掂唔掂？掂。我畫埋條路喎，嗰條路真係冇得輸，頂你個肺！呢條路我輸，係有啲料真係有到。啊又俾聲我哋揾到個唔好使點畫嘢嘅，條張綠色嗰個位記得啦，係有啲料到。條張綠色嗰個位6000分，唔使原來後邊都有個啊，好慘啊！後邊嗰個 TTT 咧，我完全冇理過佢，搞到係冇得加分。佢明明就喺你對面。估唔到我都係出8分，唔知邊度飛翻嚟。黐線啊！你話我盲嗰啲，你哋見到啊？你哋都見唔到啦，大佬。佢好優秀，頭先真係畫得，佢真係好優秀喎。咁我哋玩呢揀個位揀得好，捉迷藏底宅咧，唔係佢真係畫得好嘅，佢畫埋嗰條線咧係完全真係犀利，抵佢嗰個掌聲啊！真係畫完呢個係值得俾一個掌聲。係啊，係有 feel 啊，佢呢下係有 feel 嘅。畫完自己都驚，我明知佢喺幅畫嗰度啦，我都揾佢唔到。都係揾唔到。係啊，都係揾唔到，明知佢喺嗰度啦。如果唔係唔會加到咁鬼多分啦，係咪先？都要睇實幅畫。我已經及實佢啦，已經。Frankie 有想法喎。我同你嘅想法可能差唔多喎，Hugo 哥。係喎，因為上次見過啊嘛，係嘛？冇錯。咁我畫下邊咯。OK，可以。完全冇想法。好差喎呢個位。咩料？見到 Cancer 好笑。好差，要諗一個好少少嘅位置。觀眾話唔係鬥高分啊，唔死就得㗎啦。梗唔係啦，呢個 game 我絕對唔睇你點玩嘅啫，睇你嗰啲。睇你個人嘅想法啦。係睇你嘅個人嘅啫。我哋覺得鬥高分就好玩。我哋覺得鬥高分比較 respect 啱啱阿 Sam 嗰個舉動啦。冇錯。拍過盲都睇到喎。啲金屬感先。點搞啊？點解冇第二個波啲嘅姿勢啊？倒轉好啲咩？我抄 Frankie 先。倒轉感覺似啲咯，係。複製多一個喺對面咯。係啊，諗住我都複製咗佢對面，就咁啊。OK， 點啊？我覺得我自己已經放棄咗。唉，就咁啦。阿成好鬼啊！屌你！睇唔到真係慢噶喎。好鬼啊 ！Cancer 望我。等一陣。好鬼串人個。未畫完啊，等陣。好，睇下你先。好鬼啊！4啊，係咪啊？5。過嚟呢個 OK 喎。
Sam 哥你做乜嘢啊？揾到嘢話是但啊！屌我死你喎咗啦，講嚇死咗嚇！你係求其整兩嚿嘢喺度，我嗰個位都可以死，我睇唔到 Cancer 喺邊度死添，仲要我金拱門喎。你求其兩個拱埋喺度，啲人就當你係本身喺度啊？係啊，我以為係即係 decoration 係咁樣噶嘛，大佬啊， Cancer 寫喺邊我睇唔到添。睇唔到有佢咯。陣間就睇到啦。有咩好睇啊？睇唔到就唔好睇啦。你搏高分，你搏高分就要咁。Sam 粉好好笑，阿 Sam 仲未死啊？唔死係嘛？未喎，俾人行過啫，純粹係。Hugo 喺邊啊？阿 Sam 真係仲喺度，真係仲喺度。我先俾人好鬼。喂 Hugo OK 喎，佢收咗我頭先嗰個意見喎，我覺得佢學到頭先嗰條友喎。我頭先嗰版 Frankie 個 idea 同我係差唔多喎，冇分別嘅喎。不過我個位置啊，冇你咁出，屌你咁係你兩個擺明互抄功課喎，完全係同一招，完全係同一招嚟最緊要喎。嘅同一個招數。呢個係 Hugo，呢錯個係 Frankie，完全一模一樣喎，兩個毫無創意喎。幾咁見效啊！但係 plagiarism 喎，佢哋完全係。好似你咁咩？瞬間唔好似你咁嘅輸，喂，人哋嗰個係啊 Nika 幾有創意喎，同我諗法一樣，但係佢畫得靚好多。佢畫個氣球畫得靚好多。呢個幾好笑啊！呢個 Theo，佢係完全，誒死咗，終於到 Sam 哥，終於都死啦，終於都死啦。打坐 Sam，好鬼打啊！錯 Sam，喂 Hugo 呢鑊最高分喎，真係勁喎呢度。輕鬆喎！呢招真係勁喎，係咯，呢招太勁啊！勁惡喎呢招。你睇下行過都揾唔到，佢唔會揾到 Frankie 咁唔公平啊嘛？我以為揾到 Frankie 揾唔到 Hugo，喪吹啊！你兩個喪吹都唔驚啦，肯定。都唔係㗎，老實講。你咪我有撳嘅都佢望住你啊，望住你啊，冇事啊。冇問題。最主要咧係四方方咧，係啊，四四方方就喺你睇唔出前面，嘅。就喺你前係啊，面。四四方方你睇唔出啊。四方形好過圓形啊！係咯，好睇嚟四方形嗰個圓。睇你扮咩咧？係咁其實睇咯你幅畫你扮咩？圓係啊形好。咯，只可以講。但係我覺得世間萬物咧，應該係方角嘅嘢係多過圓角嘅嘢，我覺得啊。呢個我冇睇過呢個數字顯示。我臨尾俾人bắt咗槍，但係bắt唔中。你睇 Cancer 呢個，你睇其實我呢度唔似咩？做乜 Q 啊？屌！你求其整兩嚿嘢喺度，啲人就唔知啊。乜嘢離遠求其無睇？中生有，我睇唔到啊！你離遠睇唔覺得呢兩個嘢本身就喺度嘅咩？麥當勞係咪先？你唔會覺得呢嚿嘢本身就喺度嘅咩？咁你自己揀翻圓形先再扮啲咁嘅 gap 嘢啦。乜嘢佢就係四方方冇？睇台嘅，如果觀眾有睇台，應該睇晒我哋咁多，冇理由淨係bắt到你。唔係呢個問題咯，我覺得我嗰度其實扮得好似咯。抄功課真係冇得頂。係佢兩個抄功全班第一課，嘅。佢兩個抄功課真係黐線，真係完全係橋唔 plagiarism。怕舊。呢個已經唔係新舊嘅問題，即時互抄。 OK，跟住下水道啊，下水道，道啊，你下水。下水道啦。抄得好先係重點啊！又嚟 1.7 先，會唔會次次都話1.7，所以成日肉太容易死？關事嘅應該。我諗緊係咪個體型太大？佢最多可以3個，要組合下呢啲位。佢最多可以3個。你勁大粒 Cancer，係1.7啊嘛。超大粒。勁鬼大粒。啲咩地方可以發揮下咧？我唔想好似佢哋嗰啲友仔咁樣，成日都係就喺度。哦。嗯。
咁快都仲睇唔到啊！呢度有冇啲咩位可以發揮下咧？你要揾到喎。好，然之後 copy 呢個啦，呢個冇間住嚟啊嘛，係咪先？游晒先，游晒先。梗係唔 work 喎。先55秒仲有，飛唔到上去。畫到自己個樣好靚，我哋最靚嘅獵人。最靚嘅獵人，冇意知嘅喎。唉，仆街有 CD 添，屌！誒，又玩 Q 啊？係喎。OK，天衣都無縫啊！黐孖筋，冇可能揾到啊！冇可能揾到啊！揾到，冇可能揾到。但係畫得唔夠細緻添，有少少。太趕時間，睇下補唔補一次先。啲鬼啊！做咩嚟？啲鬼唔喺度啊！啲鬼。睇下啲鬼去咗邊先。啲 Sam 哥係鬼嚟㗎，黐孖筋呢啲。哇！呢個呢啲太密啦呢啲。誒，學到嘢喎 ，Frankie 可以喎。Hugo 就粗糙咗少少，唔係話你差，粗糙咗少少。冇啊，佢睇我唔到啊，佢都冇行埋嚟。哇！其實呢個幾似喎，老實講。係咪啊？我都話佢嗱，你睇佢行過都睇唔到啊。夠大嚿啊！就係利用咗大嚿嘅優勢。睇唔到啊！真係睇唔到啊！Sam 哥就喺我面前行過啫嘛。有啲料喎，不過確實係唔夠細嘅，表面再加多少少。係啊，就係爭少少花紋啊。唔係你可以繼續畫㗎。唔得啊，我畫唔出啊嗰啲暗花。
咪啲猴啊！傻交交你有呢你睇下，個分身啊，係啊，個分身勁㗎喎係幾好用嘅，呢個係。勁分身喎！你睇我傻交交係咁喺我面前行嚟行去，睇我唔到。冇理由啊！哎，嗯，誒，起竟角個頭起角啊！衰在個咪頭，衰在太挑釁性啊！我唔提佢，肯定睇唔到啊！好手好響，呢啲位係咪好有 feel 先？呢啲位咩盲啊，勁靚喎，搭得。好玩人唔係喎，佢揾咗個。哇，好慘啊！呢個咁都俾人揾到。阿 Jason，但係揾唔到佢上邊嗰個，揾唔到個 Jason，揾唔到佢上邊嗰個。跟住喺邊啊？喺埲牆，我呢個出口近抽㗎啦。哇，好鬼難！誒，有人扮地下成匿埋扮垃圾。一扮牆係咪唔錯先？有條蛇見到我，咁靚，佢哋畫得幾好啊！喂，哇，彩虹嗰個幾好喎，我覺得彩虹嗰個畫得幾好喎，真係。黐線，唔錯唔錯。會唔會太難？有 feel 啊，有 feel 啊，畫到下嘢啊。back room 喎有後室啊，冇錯，有條 back room 啊，做乜係咁有口罩咧？呢度係咁喺度吹雞啊！好嚟，嚟啊 back room 啊。哦，又斷線添喎，屌係咁 drop frame。又斷線，個直播啊，個直播斷，係咁 drop frame 個直播。你哋冇斷線咩？冇喎，冇可能連翻啊，啱啱。誒，到我射啊！喎，因為 back room 改咗啲嘢喎，多咗啲區域嘅喎，改咗啲區域嘅喎好似。係冇咗個凹落去嗰啲位。係咯，落定，改過。嗯，咁靚。嗯，行過見到啲人匿緊，好好笑。再用一次，嗯，繼續我哋用呢個心理嘅盲點。呢啲遊戲你唔係同佢鬥視覺噶，即係當然啦，啲美術生真係畫得好靚，但我哋唔係嗰啲咧，我哋呢啲晒 call 畢業嗰啲人咧，我哋要同佢鬥心理學盲點。啊，心理嘅視覺即係視線，其實 kind of 係嗰個習慣嚟噶嘛。但係 good enough 未咧呢個位？佢冇做惡，可能咁樣冇咁惡添，可能。誒，可能咁樣冇咁惡啦，其實。啊，投降啊！好想，好想投喎，完全揾唔到位俾你啊！
係嘛？你而家咁樣睇我，你係咪覺得我就係呢個櫃嘅一部分咧？你覺得我係咪先？你覺得我就係個把手？我覺得呢個唔錯，呢個佢應該唔覺添啊！你次次覺得唔覺咧？次次都係死。起碼我唔覺咯，係咪先？個金屬感係咪可以強翻少少？兩完節色全放棄咗又。完全放棄。完全放棄咗，即係又係啲空地坐咗喺度啊！唉，得，但係呢個佢直情唔會覺得我係有啲咩事，佢唔覺得我存在啊，係嘛？大隱隱於市，藏樹於林。我哋就係理解呢啲博大精深嘅中國智慧。唔知你咩隱士？你望下，你有冇望到我啊？你覺得我喺度咩？你唔覺得我喺度？你唔覺得我喺度啊？雖然已經冇得救我啦。睇下你點解冇得救法先。Sam 哥係邊啊？我唔記得咗幅畫係點樣，點畫落去？睇唔到名。冇人揾嘅。屌 Sam 哥，你呢個位邊有人睇到你啊，大哥？嚟啦，佢喺我面前行過。嚟啦，嚟啦，嚟啦！哎呀，屌！黐啦！仆街啊！真係睇到添。即刻死撚咗。即刻死咗。我明明見到佢猶豫咗一陣，我明明見到佢。哇 ，Sam 哥你好嘢喎！佢唔係猶豫一陣，佢係諗緊邊個傻仔啊！咁明顯。我以為未揾到喎。我都未揾到。Hugo 原來做獵人嘅。係啊，乜都睇唔到，個 partner 已經係咁磅，殺咗好多人喎。殺咗好多人咯，佢好做到嘢喎，我想講。睇佢個視覺先，睇下萬炳嘅視覺先，就係玩慢。佢完全遠離咗人哋。遠離咗？人哋殺4個啦。人哋就喺嗰啲話我 partner 喺度做啲乜啊咁嗰啲咧，一模一樣。自己揾咯。你揾一個嚟睇，揾一個嚟睇下，喂，一個啊！真係揾一個就得噶啦，一個當你贏啊！揾一個當你贏。我附近都冇嘢咁嘅，好似冇嘢咪行開啦！又揾到人，就揾5個啦！你睇下你5比0。俾啲提示啊，留個俾我啊，隊友。唔係你要記住，我唔係要佢哋揾，你揾呢個隊友有鬼用咩？有啲槍懟住都冇用。你殺死佢咪得？你殺咗佢，呢個世界就係你噶。唔係你要知道我嗰個諗法啊！我可能10次都冇1次得，但係如果得嗰次咧就會好高分。我覺得要俾 Hugo 做多3次獵人，殺到一個先當佢贏。我 Hugo 真係完全 free Y 喎。揸流灘，人哋又揾到一個。你咁都睇唔到 Hugo 哥？人哋又揾咗一個。有哇！你咁都睇唔到啊 Hugo？係啊，你咁都睇唔到啊？你咁都睇唔到啊？各位觀眾，你睇下，真係咁都睇唔到喎。就喺度房啊，俾你睇先。條友仲要係同嗰個顏色係 contrast 嘅，都睇唔到啊！佢係一間邊度啊？你仲問邊度啊？有嘢咩？睇嚟咪咯，傻仔啊！揾咗個兜面啊，大哥。唔係我哋提醒你，我咩度？知啦，跟住要提晒水，講晒俾你聽先得。兜口兜面黐線，仲有個喺邊啊？揾唔到。其實係冇一場。你後邊有個紅色嘅斬下嗰個。紅色，哇，好遠啊！哇，呢個太遠啦，呢個真係。啲邊度嚟噶？其實嗰個係睇佢唔到啊，呢個係。呢個係根本睇唔到嘅，即係淨冇揾過呢個 area 佢都。我有行過一次咁大把咯，應該。你睇佢個分都唔高啊，佢個分都。唔係咯，我再示範多次俾你睇。有時你叫咁啱，其實頭先嗰個櫃嗰個位咧係好好嘅，真係。嗰條友咁啱，唔知點解睇到我嘅咋？又係咁啱啊！睇到你。即係總之嗰個位其實係好威心理嘅，嗰個位係。我再研究一下先，今次呢個。好，我哋嚟嗰條
室內鄉村，呢個係牛嗰個嚟，呢個係打牛奶啊！係啊係牛奶嗰個，呢個係揸牛奶嗰個。一去做獵人，去射死你哋。畫畫好嘥精神啊！揾到太精神啦，睇都睇唔到。隱藏時間，我諗下擺邊度好咧？嗰個人可以嗱，心理位，我哋又係做啲心理位先。我睇下邊個姿勢先。我原本嗰個姿勢好似唔錯，係啦，原本呢個姿勢，然之後我哋取個紅色，取個藍色。好似有啲唔好尊重佢咁樣，好似係嘛？好似唔係幾好喎。但係我諗唔到，冇時間喎又。我隔離個獵人話緊自己做叮當，好笑。你轉頭睇下藍色嗰個獵人係叮當，叮當，好正。左邊有啲係色嘅。我見到叮當啊！好鬼難畫喎，真係。可能呢個姿勢唔好，搞到好似好古怪咁樣。係我哋大方少少嘅，落大方就好似嗰啲公仔咁樣先算。喂，你唔走個分身嘅？咩咁交叉唔可以 cancel 分身咧？係喎，但係唔知點解佢繼續企喺度唔整走喎。唉，大碌啦！係咪有 CD 啊？咩 cancel 冇理由有 CD 嘅喎？我嚟啦！你睇下嗰個獵人個樣係叮當，即係呢個啦。哦，屌！咁明顯。我明明同我隔離嗰個聖誕老人係融為一體㗎。電線位喎，呢啲唔得，我真係太大膽，我覺得。好啦，我下 round 真係要認真玩。下彎至認真。喂，嗰個叮當好好笑喎，我想講。我咪話叮當好正。我全程喺個位度同個叮當對望。個獵人黐線，個獵人。我 Frankie 好頹喎。唔係我跌咗落去，但係我已經上翻去。佢原本唔喺呢個位置嘅，但我已經上唔翻去。但係你意外地
意外地融為一我上一秒體。望佢唔係呢個位置嘅，點解會跌嘅？唔會吸實嘅咩？ Hugo OK 喎。唔係啊，你有 Hugo 時調校個位咧，佢會話你匿得太埋，你又唔可以黐得太埋。呢個廚房聽到有人大叫，我嚟噶，我估唔到咁快俾人殺咗。今日而家獵人啲水平好高，我覺得。呢個咩嚟啊？ Hugo 死咗，過分。我以為 Hugo 唔錯。哇！呢個揾唔到，冇可能。你個 ASNW 冇可能揾到嘅。呢個43嚿垃圾嘅，垃圾有啊，咗2個喎，有機會揾晒喎。難啲啊，嗰啲匿得好埋。嗰啲真係匿得好埋，嗰兩個真係匿得好埋，嗰兩個黐線。冇好晒喎喂！嗰兩個你唔好話殺佢，你可能見都見佢唔到根本。咩望都未望到。係啊，望都望唔到啊！呢度咁。其中一個用翻我哋上次玩呢隻 game 嗰一招喎，其實。魚牛唔係魚油，唔係魚油，唔係魚唔係魚油，唔係魚油。咩天花板橫梁、黑色嘅餅嗰啲啊？類似。啊，總之啱啱叫 Frankie 過嚟玩組合技啦，屌！原來一個係唔得㗎，起碼要2個人啊。OK，你下次有咩諗法 call 我。OK。我當30秒，有可能咩？老實講，佢直頭你見佢唔到啊，係啊，都睇唔到，分都冇咁冇分嘅直頭。我 ASNW 可能有分，因為你真係會立過嗰個位，你睇佢唔到。另外嗰個真係冇可能有分。DX Star 係冇可能見到。係啊，嗰個係冇可能見到嗰個 DX Star 太埋啊。係啦，嗱，見到佢揾到佢，見到佢揾到佢，勁喎！嗰個獵人好勁。你整翻秒俾提醒你喺面前嘅啫。面前，面前，真係面前，真係面前，真係面前啦，真係面前，真係面前，冇老點你，贏嘅啦，爭一個，真係就喺你面前。人好似係未贏過㗎係嘛？未贏過，太難揾啦。呢個點揾啊？都好正常啫，邊有可能揾到啊？真係睇都睇唔到。唔得，咁呢場要認真少少，呢場要。佢即刻走咗。玩多場。呢場認真啊！呢場真係認真。我繼續打靶先。哦，糖果樂園啊！我哋玩呢個。好啊。拉屎啊！ 7個人啫喎。拉屎啊！差唔多啦，夜啊。拉屎。一個獵人啊，7個人定係兩？一個獵人啦，一個獵人，一個獵人6個鐘啊。一個。咁可唔可以加多少少時間俾我？9個人喎，而家有人喎。兩個。哦，兩個。加時間咯，加時間俾咯，可以啊，嚟啊，兩個。加時間。認真少少玩呢場認真少少玩。OK。繼續一啲，冇可能次次都係我第一個俾人殺，次次都係我俾人秒。要認真少少，我唔想，起碼唔好第一個死啫。唔通我份人真係咁冇創意？冇理由嘅。太相信呢個心理學啊！冇理由嘅。你成日企喺張台度，跟住猛撚大個樣。冇理由嘅。呢啲心理學。有咩經典卡通人物可以擺？玩咩好咧？嗯。唔得喎。哦。做唔到我想整嗰樣嘢添。
誒，今次天衣都無縫啦有天衣都無縫。你今次少林足球咧，毫無係破綻先啊嘛。啩？啲 texture 要畫得好少少。係咪姿勢唔好咧？唔得喎，呢啲姿勢佢冇啲捲埋一餅嘢嘅姿勢，全部都有窿嘅。誒，頭先呢個其實 OK 嘅。呢個成果又話我身體埋得太深，係啊，成日會話你埋得太深。哎呀，撲街啊！其實我唔想埋到咁深，我想開少少，但係佢又唔係好幫到我。出唔翻嚟啊？唔係佢成日會跌落去，自己本身就係啊，你遠離少少，佢又會跌落去。我頭先咪跌咗出嚟咯。好麻煩啊！係啊，你褪嗰啲位，成日褪唔啱，搞到好 weird 啊，好 weird 啊件事，好怪啊！呢個位搞到我。你話今次好啲又碌咗去邊咧？哇！呢個有錯唔錯？Earth 喺 Sam 哥喺度嘅原來。邊有百你啊？哇 ，Frankie 勁喎！Frankie 真係勁喎 ，Frankie。姜餅人，哇！好多姜餅人啊，好亂啊！本身都想試下畫姜餅人，但係嗰個大細又唔啱用。難度係數好高啊！咁有個大細唔啱啊！ Frankie 真係勁 ，Frankie 呢個真係勁，佢老闆呢個真係勁 ，Frankie 喂，都難喎。個我上 Earth 網都勁，睇過佢呢一個個 Earth 都好都勁。喂 Hugo 頂你個肺又抄功課，你老闆。我呢個睇睇揀先喺邊度？我揀個好啲嘅，好過佢你嘅。 K Sir 嚟啊！我覺得棉花糖我就爭少少呢度有咯，你第一個嚟㗎知？好似唔係第一個係嘛？唔係仆街又係第一個添屌！我好想睇 Frankie 同埋 Hugo，我諗好難揾到佢哋，真係我諗。有好少少難，少少難。我諗少少難，真係少少難。我唔知，喂，應該我起角易揾啲係嘛？係起個易揾啲。呢個都唔係，我都唔覺得特別易揾啊 Hugo。嗰條友直頭喺我隔離行過。嗰條友，點玩啊，大佬？冇玩啦！哎，揾到啊！你揾到啊，好嘢喎！好嘢喎！咁你冇理由揾唔到 Hugo 嘅喎。喂，呢度嗰個位置又再係哦，係再隱蔽少位少，置再好隱蔽少少。啊，再隱蔽少少。地下3粒粒，我有諗過辦㗎，但係太難畫啦，太多嘢啦呢度。太多嘢喺嗰度。唔係個 concept 同你而家個差唔多嘅啫，其實都。係啊，嗰個太零低能啊！呢啲完全就係捉迷藏喺度。哇！嗰個咩 liquid 去咗邊啊？底度低能睇都睇唔到啦，嗰啲揾乜鬼嘢嘥鬼嘢。睇都睇唔真係呢到。個匿到埋到都睇唔到。
呢班友係1分嘅可以。呢班友係為咗匿而匿嘅，呢班友係。先知一號房。喂，但係其實幾我哋呢啲勁喎。唔係，我哋呢啲係想出位少少攞到啲分。個冇錯。個 ASNW 其實幾勁，哦我揾到個 Earth Earth 啊，竟然會，竟然揾到個。我覺得嗰個好難睇喎。阿 Hugo 仲未死喎，我想講。未死啊！黐線喎，仲喺度喎，佢仲未死喎。同上次8保齡球樽同一個概念啫嘛。答唔答到我有冇人喺高空啊？其實高空啊？高冇空冇啊冇。全部喺地面㗎。地面㗎。冇。有一個喺空中咯。但係嗰啲揾嚟都嘥氣啊，嗰啲好難。呢個揾嚟都嘥氣。揾嚟都嘥氣啦，揾啲 Hugo 先啦。匿得埋到。快啲揾啲 Hugo 先啦。揾唔到啊！照嘅 Hugo 好易揾嘅。係啊，照嘅 Hugo 好易揾嘅。之後嗰啲我諗都睇佢唔到啊。喂，話揾到喎，嗰個許娃娃勁喎。哇！許娃娃揾到喎。佢好似知佢喺度咁啊！直情黐孖筋，真係冇理由去揾到喎。應該真係知佢喺嗰度。冇啦，其他嗰啲太埋睇唔到。真係好埋，其實佢兩個。邊撚度啊？哇！咩嚟㗎？匿埋喺啲我嗰個鏡頭淨睇佢唔到啊！佢呢度黐孖筋嘅。要拉翻出嚟睇。係啊，拉翻出嚟睇啊，白痴嘅。呢個點樣匿入去啊？我都唔知點樣走入去。點解唔好彈翻出嚟啊？離譜喎！低能嘅。嗰啲冇得。OK。喂，山昌。山昌，多謝支持咁多位，多謝一齊入嚟玩嘅嘢，觀眾又好，路人又好，多謝你哋。好，散個場，撇。OK 嘅。好，咁多位咁啊，應該要下個禮拜先可以直播啦。今日其實係咁斷線，今日我直播係咁斷線，我見到自己。唔使驚，下個月就係月頭啦。下個月頭啊，就係捱到月頭冇事啦。大家等我，大家等我，好快。月頭會冇事啦，啲數據翻嚟噶啦。好啦，感謝支持，我哋下個禮拜一再見啦，咁多位，拜拜。拜拜。